未啦？難得咁大棵旺氣桃花王喺度，幫我轉桃花運，我實都轉翻嚿本先。咦，咁你攞咗呢條開運電話繩未咧？未喎，喂，多謝晒，繼續轉。我都費事睬你啊！你知唔知啊？而家馬匹亮水圈嗰邊咧有開幕匯演啊！醒目嘅話咧，就要跟我嚟啦。係喎，喂，等埋。儀式上，一眾嘉賓先為醒獅點睛。喺一輪精彩嘅醒獅表演之後，一眾騎師仲出嚟同馬迷拜年添，現場氣氛好高漲啊！而喺港鐵站平台富貴墟嘅黃金藝術珍品展都好人山人海啊！睇完咁金光閃閃嘅展品，今年想唔行財運都難咯。咦，周中師傅喺度示範賀年菜喎，等我跟佢偷下師先。哇，傳統手工藝大師整嘅糖畫泥公仔的確好靚喎，真係令我大開眼界啊！過嚟啦！我家今晚玩得好地地，做乜拉住我啫？你啊，有口話又唔識話自己，你知唔知啊？玩到快樂不知時日過啦你！呢日有2場大戰即將爆發噶啦嘛！哇，快啲睇下！哇！呢日其中一場大戰就係第8場嘅賀年杯，結果方家柏嘅君子一言喺柏寶策騎之下勇奪冠軍，捧杯賀歲啊！而另一場重頭戲就係 Mercedes-Benz 香港打比賽啦，結果由胡森嘅智勇威龍喺無思爾策騎之下，最後100米突圍而出勇奪冠軍，恭喜晒！啊，徒弟仔，有咩解過你叫做珍寶珠呢？你珍寶喺邊處呢？我珍寶在識下屬豬嘅虎年運程，歲合星令到豬人人緣好，易得貴人輔助，委以重任。但係口舌之爭咧就比較多啦，所以唔關自己事嘅嘢就唔好插嘴啦。另外，屬虎嘅朋友係你哋嘅貴人啊！真係乖豬啊，背得咁熟，就等維斯呢夾埋你添丁大發。只要咧喺西北位擺啲紅色或者綠色嘅地氈，咁就烏晒 K 啦。師傅，人哋邊有咁快添丁啊？傻豬嚟嘅，確定嚟防身啊嘛！下集再見，等師傅教你嚟，喂，咁係。喺大年初3呢啲咁喜慶嘅日子咧，RE 當然有禮送俾大家啦。就係呢一塊咁名貴嘅金人虎年珍藏限量版金卡啦，每集名額1位，想要嘅朋友就要寄上嚟以下地址啦。冇錯，咁最後咧祝大家就虎虎生威，橫財就手，下集見，恭喜你桃花運暢旺，虛構人生青春常駐。我係Wida，恭喜發財。I wish all the punters and everybody the very best for the year of the tiger. Good luck.